有一個家長問我啦，就係話佢個仔就嚟大學畢業啦，就係點樣要寫履歷書係去申請揾工啊咁樣。咁我就話佢之前有冇做過啲工作啊？佢個履歷，佢個工作經驗係點啊？咁佢係有嘅。咁呢就係做嗰啲咩嘅工作啦，喺暑期啦咁。咁我就提呢有一樣嘢呢，其實我哋如果教我哋嘅年青嘅細蚊仔去揾工作嘅時候呢，可能家長呢自己呢都遇過嘅，就係會寫你個工作做啲咩工，個薪酬係幾多。咁咧，我自己都負責咧去招聘好多嘅不同形式嘅一啲嘅員工啊，亦都有幫一啲嘅公司咧做招聘嘅顧問啊咁。咁我哋常常留意到咧，招聘咗一個員工之後咧，就會諗下呢個薪酬俾佢係幾多，而薪酬俾佢嘅考慮咧，就係睇翻佢上一份工咧，佢得到嘅薪金咧係幾多，而以嗰個咧係做標準做起點嘅。咁所以我好多時咧都叫一啲年青人咧，就係話我哋寫我哋嘅履歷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揾一份咧好低嘅人工咧，由嗰度開始嚟到寫起。咁所以揾第一份工，你嘅人工係幾多咧，係好重要嘅。揾一份咧又唔係一定要天價嘅人工，但係起碼咧喺個市場嗰度中高少少。咁呢個咧對於我哋日後咧，我哋得到嘅待遇咧都係有幫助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